喂，屌！好正啊 B， 我哋同你行咁耐，可以同你行咁耐啦。可以一齊行咁耐啦。我一齊行咁耐，好耐未行過咁耐。山做咩？做咩？好細級嘅啫喎。得唔得？OK。佢影啊？嗯？喂？你係咪喺屋企啊？我唔係啊。我而家喺山啊，行緊山啊，八仙嶺啊，喺。咁你幾點落翻嚟㗎？8點啦，你預我落到嚟。唔係啊，幾多個翻嚟食啊？2個啦，你煮定出去食啊，冇所謂，你揀。嚇！我未買餸我仲。咁你揀咯，冇啊。得一個上海麵喎。一個上海麵，咁咪出去食咯。哦，咁你老豆咧？你老豆唔係可能11點啊？係啊，11點喎。咁咪係咯，咁咪煮上海麵咯，係。出去食。冇所謂，你睇下點啦，你中意煮咪煮咯，冇所謂，你話嚟試話試啊。嗯，係啊，係啊。行啦，行啦，繼續行。嚇？好危險。乜嘢佢話？佢話好危險。等我停喺度咧，危險就唔好行嘅。等我哋落咗嚟先啦。小心啲嚇！佢應該係講呢度咋，叫我哋小心啊，係咪？熱啊！係啊，打側落咯，如果唔得就。大步路啊，辛苦啲。係啦，你睇下佢哋點。慢慢行啊，唔得㗎嘛。我專係行9個鐘嚟咁行。啊，細路仔精力多。嗰陣時5、6歲啫，仲要。咁咪好咯，行慣，大個唔驚呢啲啊。訓練好。再行勁啲啊，咁先好啊！而家啲家長啊，唉，呢啲都係一啲學習㗎嘛，唔一定係要學乜學物嗰啲。帶佢行浪茄嗰啲啊，浪茄反過一路行翻去，又去翻西灣亭啊，東灣有冇上埋南蛇尖？